唉，話説咧，我後生嘅時候咧，就好注重呢樣嘢嘅，甚至我自己寫好多呢一類嘅文章嘅嗰陣時，就係話咧啲冧女嘅句式點樣説話咧就可以令到你嘅伴侶或者係能夠追求一個女仔咧，就即係能夠手到拿來咧。有啲咩咧？其中一句我最近喺微博即係睇翻轉頭，我都好似類近寫過啲嘢嘅。嗰句咧就話同個女仔講，佢話。嗱，雖然咧我唔可以擔保咧你將來嘅生活咧係唔會遇到逆境，我只可以擔保呢一樣嘢就係喺逆境當中，我會同你一齊行。哇！呢句都唔錯，而且括弧個逆境係我帶俾你，我係同你行。通常咧一段關係最大嘅逆境係嚟自男方，即係最唔開心嘅嘢啊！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嗱結婚之前咧啲説話好冧嘅，結婚之後咧就唔可以憑説話解決問題嘅，真係現實實際地做出嚟嘅行動啊！唔係都個固之然啱啦，不過我又覺得咧，我覺得即係有時咧唔好話結咗婚啦，拍咗拖之後咧就已經呢啲咁嘅 sweet talk 就少㗎啦。係啦，咁啊有人話咧婚姻嘅維繫嘅方法咧就離唔開嗰4個字咧，呃氹氹。係啊，咁但係我覺得咁樣氹就好啦，呃就係唔得嘅。雖然有時氹同呃係好難分，視乎係咩意思啦？唔係即係氹同呃好難分㗎，好係難分㗎。即係佢覺得你仲讚你老婆靚，可能真係呃緊佢啊，係咪先？咁但係咪氹緊佢咧？即係呃氹呢個字，即係啱，但係好似乎基督徒就唔可以呃咁樣啊。即係不過如果我同我老婆講你真係好靚咧，我就絕對唔係呃嘅一樣嘢。係啦，你真係驚佢老婆睇到啊？咁樣。嗱，我覺得 sweet talk 呢一樣嘢咧，真係事實上係好欠缺嘅喺華人社會嘅夫妻關係或者係男女關係當中咧，即係話所謂拍咗一段拖之後咧，有時譬如話個伴侶有時整損手腳啊，你都唔會去即係仲廉家寶。唔係，哇咁已經好啦嚇，損咗啊咁樣有啲即係或者係完全唔表示任何。睇醫生啊！咁係好好㗎啦。哇！呢個恐嚇嚟㗎，想睇醫生，想睇醫生啊！想我幫你打999啊！咁原來係窒㗎，係咪咁大件事啊？即係咁嘅意思係嘛？唔好咁小氣，唔好咁小家啦咁樣。嗱呢啲咧就真係最差嘅反應啦。即係我有時覺得就係咁樣，日常生活當中，當大家相處落咗之後咧。即係拍拖嗰陣時嘅 sweet talk 就冇咗啊！唔好話 sweet talk，惡言相向添啊！直情係咪啊？即係先舉個例子就，使唔使睇醫生啊？咁樣呢啲咁嘅嘢嘅態度咧，惡形惡相咧，所以又要留意翻。咁我覺得咧，有冇啲即係一啲嘅即係就算唔好咁肉麻嘅 sweet talk 咧，即係你覺得係 work 嘅咧？咁嗱，起碼即係點樣令到你嘅老婆？我覺得第一樣唔好抹黑啦，即係政治上一樣。第二就係唔好陰謀論啦，即係你咩哇係即係無事獻殷勤，非奸即盜呢啲啦，即係唔好啲啦。咁呢兩樣嘢唔做咧，個破壞性要減低咗啦。咁但係亦都增進唔到感情嘅話，即係都係原地踏步嘅。咁但係真係有啲即係甜嘅説話，例如話你要讚咧，就要讚啲具體嘢喎，你唔好讚埋啫。老婆你今日真係好靚咁嗰啲，即係廢話嚟嘅。佢聽得多知廢。我會話我知我靚啊，使乜你講咁先？咁你話今日個眼嗰個嘅眼，即係具體啲。好靚喎，咁即係今日個粉底唔同咗喎，即係你能夠欣賞到一啲好細微嘅嘢，佢整個手指甲，哇！今次好襯你喎，咁嗰啲，即係讚係具體嘅。嗱呢個道理咧，其實喺親子都講過㗎，即係嗰啲親子就話你千祈唔好淨係，哎呀你好叻啊，即係同個仔講，唔好意思啊，你要具體講，佢做咗一樣嘢。你好有勇氣喎，咁樣你好有毅力喎，即係要具體啲。嗱，不過咧，另外一樣嘢，我覺得日常生活當中仲有一啲咧，就譬如話，好似我哋今日你睇到我哋衣着啦，今日係翻即係寒冷咗，即係呢啲都係啦。喂，今日凍咗啊，着多件衫啊，即係呢啲咁嘅，即係叫做提醒咧，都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即係 sweet talk，代表關懷、關心佢。係啦，譬如話舉例佢月尾夠我錢使啊？唔夠啊？我都唔夠喎。你真係嘥勾晒，而家係個老婆問你㗎嘛，一來佢揾錢多過你，二來咧錢可能喺佢嗰度。唔知中國人食嘢咁啊，食唔食呢嚿？你食唔食啊？其實我想食啊嘛，即係問你我嗰陣使啊，你夠啊？我唔夠。我原來個潛台詞係想去問翻你，我夠咁你夠唔夠啊？係啦。咁另外咧就係話，即係除咗頭先話噓寒問暖之外咧，就係舉例啫，即係話。好多寫字啦，而家女方工作仲忙過男方啊，有時即係話夜放工啊，接埋去放工啊，接埋去放工啦，買定糖水啊，係啦嗰啲啦，呢啲咧就好似回應翻你之前所講，用行動
嚟代表把口，但係其實都可以歸類為 sweet talk。咁其實老實講，即係如果當你嘅時間同關心咧係個比例嚟嘅，你放咗時間越多喺你嘅伴侶身上咧，代表你關心會越多嘅。咁你話，得㗎啦，佢掂㗎啦，自己翻嚟啊咁嗰啲嗱，即係你已經越嚟越將你嘅時間擺放喺身上少咗咧，某程度你關心佢咧都係細咗嘅。咁仲有咧就係一啲。我哋都有呢個節目裏面都提過，就有啲咧就係話叫做身體上嘅接觸啦嚇。呢一樣我喺阿林牧師身上學到嘅，一睇到去德國之行嗰陣時候咧，即係時不時都會抱下阿牧師母啊咁樣。咁呢啲咧又係嘅，即係好多時咧，即係做得耐夫妻之後咧就冇咗呢啲嘢㗎。即係話行咧好似前後啊，離行離辣。有我不嬲都前後嘅，所以走翻去鬧。走翻埋，我見到就係咁咯。你係㗎，你係有時行前咗，但係你又會識得咧喺適當嘅時候啊行翻轉頭啊。我冇啊，佢可以行啦，行咁快唔緊要，佢始終會等我。係啦，就係呢啲咧，就係我哋叫做即係行動上嘅 sweet talk。